最近個市咧都真係比較挫一啲啊，有朋友話都驚起上嚟咧，想將佢嗰個股票嗰部分咧係一啲投資咧轉去一啲比較保守啲嘅基金嗰度啦。咁但係另外有人講話唔係應該趁低吸納咩咁但係咩叫低咧？有時越跌越低，越溝越淡，越溝越深淡。咁有冇啲咩嘅機制幫到我哋咧喺比較波動嘅市況啦喺無論自己嘅投資方面啦、強積金嘅管理咧都可以做得比較好啲，係有個框架俾我哋，唔使得我哋莫衷一是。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方法 ，constant mix rebalancing 比重還原法。我哋大家都知道咧，強積金分做兩個部分啦，有月供入去嗰嚿，同埋咧已經儲咗嗰嚿嚇。咁兩嚿錢咧，其實應該係用唔同嘅方法去管理嘅喎。月供嗰嚿先啦，我哋平時都用平均成本法咧，都用得唔錯嘅喎。點解咧？幫我哋喺高嘅時候買少咗 unit。而低嘅時候咧，反而幫我哋買多啲基金單位嚇。咁聽落好似冇乜大不了啦，咁但係其實一般嚟講咧，升市我哋係心紅啊嘛，咁但係跌市嘅時候就驚唔敢買嘅。咁所以咧，其實平均成本法咧就已經幫我哋完美咁解決咗呢個問題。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我哋嘅累積結餘，儲咗落去嗰嚿錢啦。咁但係呢嚿咧反而可能我哋平時咧會較為忽略啲啊，放咗喺邊度有幾多錢咧？都未必會咁留意得緊密咁但係咧喺呢嚿累積結餘方面，有冇辦法可以做到平均成本法咁駕馭市場嘅波動低嘅時候幫我哋買多啲，高嘅時候又幫我哋買少啲咧，甚至係做到低買高買咧？而家話俾你聽。呢個方法咧就係頭先所講嘅比重還原法啦。既然要去還原個比重，咁就首先梗係要有個比重嗰個底裝先啦，即係我哋所講個目標嗰個 allocation 嘅配置啊。假定啦，有個後生仔30零歲，佢想作一個比較中長期嘅投資咁又想攞下回報之餘咧，平衡下風險。假設佢覺得咧一個60-40嘅比重咧係適合佢嘅即係60喺股票啦，40喺債券。咁但係市況係會改變㗎嘛？咁隨住市況波動，咁有機會可能股票下跌咗，債券上升咗咧。假設啦咁唔再係60-40個比重，變咗做50-50啦。咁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應該相應去做少少嘅 adjustment 嘅喎。點解啊？因為如果我哋冇喐嘅話咧，咁就同我哋最初想釐定嗰個60-40嘅比例咧，就有一啲我哋叫 risk drifting風險就會飄走咗，同原先假設嘅不一樣啦。咁調整方面咧，我哋就應用翻比重還原法。點樣還原咧？我哋就將60-40變咗做50-50啊嘛。我哋咧就希望由50-50轉翻去我哋最初嗰個目標配置嘅60-40。具體方法就係將上升咗嘅債券部分酌量沽出，放翻落去咧下跌咗嘅股票嗰部分嗰度，咪令到佢咧可以還原翻到我哋原先嗰個60-40比重咯。如果能夠持之以恆咁做到嘅話咧，神奇嘅事情就會發生㗎咯。往往咧喺我哋買入一個投資標的，譬如股票或者債券嘅時候咧，都喺佢下跌軌道嘅時候買入；沽出咧，都喺佢上升軌道嘅時候沽出。咁雖然可能你話係咪最好就係喺最高點沽貨、最低點買貨？咁但係大家知道喺現實生活中，可能連股神都做唔到啦，可能要揾賭神先得啦，係咪？咁所以能夠喺上升軌道嘅時候沽貨，下跌軌道嘅時候買貨，都已經係幾貼近我哋夢寐以求想做到嘅低買高買啦。咁係咪真係好似頭先講到咁容易 work 咧？咁到最終咧，係的確係比平均成本法咧係難嘅。點解咧？因為平均成本法咧係只要月供就會自動執行唔使經過我哋嘅腦。咁但係咧 rebalancing 係需要喎需要我哋喺高位嘅時候咧酌量減持。咁但係升緊嘅時候，正所謂升市莫估頂啊嘛，我哋唔捨得放啊嘛，想等多2日，咁佢跌翻落嚟啦。跌嘅時候咧，應該要去增持嘅，咁但係嗰時又驚噶嘛，係嘛？未必夠膽去買入啊，咁所以到最終咧，rebalancing work 唔 work 咧，都好睇究竟我哋自己嗰個意志啦，或者係夠唔夠呢個 discipline 嗰個嘅紀律性、自動性去執行咯。要成功執行比重還原法咧，有3樣嘢咧，我哋要做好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底裝啦。我哋本身嗰個長遠嘅目標 allocation 咧，我哋要定好先。無論頭先係講過60-40啦、50-50等等呢啲嘅配置咧，咁首先我哋都有個適合自己嘅中長期個 allocation 嘅配置先得嘅。點去釐定咧？我哋可能大家都聽過一個簡單嘅法則叫100法則係嘛？將100減自己嘅歲數就係放落去較高風險投資項目嗰個嘅百分比。
譬如係股票啦。咁剩翻落嚟咧就放落去較低風險嘅部分，譬如債券個項目嗰度啦。簡單嚟講，你都會感受到一樣嘢，就係隨住個年紀越嚟越大嘅話咧，就會越少比重咧放落去股票嗰度，多一啲咧放翻落去債券嗰度平衡翻個風險嘅。第二個重點咧就係要揀合適嘅投資工具啦。比重還原法咧只係能夠應用喺有均值回歸特質嘅資產上面嘅啫。咩叫均值回歸咧？即係升得高嘅佢會跌翻落嚟，跌得低嘅嘢咧佢都會反彈翻上去。嗱，咁個股真係未必做得到，可能有機會越溝越淡啦嚇，即係越跌越深都唔出奇嘅。咁但係一個地方嘅指數咧就比較能夠做到呢樣嘢啦，因為指數咧佢會有隨住個流通量啊、交投等等咧係會作出一啲換馬嘅行動啦。咁所以我哋好少聽到啲指數咧，哇成條指數係冇咗執咗粒嘅，除非成個地方陸沉咗嘅啫。既然個股唔得，指數得嘅話咧，可能我哋要透過基金啦，一啲比較分散咗嘅工具啦，指數基金又得，又或者係透過強積金一啲比較分散嘅投資方法咧，亦都做到呢個效果嘅。而第三個重點咧，就係我哋要具體咁去執行 rebalancing 啦。嗱，要具體咁執行咧，最簡單就係由久唔久望下自己嘅 portfolio 開始先啦。咁啊，睇下佢有冇真係偏離我哋嗰個嘅目標組合太遠啦。我諗半年檢、季檢呢啲就應該最基本啦。咁但係咧，市況萬一波動起上嚟嘅話咧，可能真係幾個禮拜都發得差幾遠下噶啦。咁喺個時候咧，可能就會 trigger 我哋咧去提早去審視自己嘅 portfolio。咁有冇話特定嘅咩百分比參考咧？譬如業界、學界都有講法，可能要等到10%就嗰個偏離咧。就太耐太遠啦，咁可能一般嚟講咧會考慮5至8%咧，我哋就叫 rebalancing corridor， 同我哋嘅長遠目標偏離咗5至8%咧，我哋就可以考慮開始去做 rebalancing 啦。舉個例啊，頭先我哋講話60% 股票，40% 債券係咪？假設股票跌咗，債券升咗，可能去到有機會係咪52或者去到55度啦，股票嗰部分下跌到，可能就會 trigger 我哋咧去開始做呢個 rebalancing 噶啦。嗱，以上咧就係比重還原法嘅具體執行啦，同埋佢嘅好處。